嗱，屬蛇咧，今年咧就好明顯有一個叫病符星。係啊，即係病啦，要留意下身體健康啦。係啦，病符星即係代表一啲慢性病啦。哦咁尤其是年紀大嘅朋友咧，特別要注意下，做啲多啲檢查身體啦。咁咧就做多啲運動咧，咁先得嘅。因為呢個病符星咧，屋企千祈唔好動土啊！哦，啊，唔好無端端走去裝修啊，或者隔離屋裝修你都要出入戴口罩先得喎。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感染啲病毒，咁就唔係幾好啦。嗱，其實今年咧就唔算差嘅，因為佢本身嘅命宮咧有得叫做六分星。六分星。咩叫六咧？六就唔係六數目字嗰個六喎係咯係咯，係衣六嗰個六。哦係啊，金銀財帛錢財俸祿嗰個六。咁六分咧，分係咩咧？分咧就係同人分啊？唔係啊？哦唔係分就係嗰啲叫公分啊。驚哦！哇，分章，分章啊，哇即係荷蘭水蓋啦哇，正喎係啦，正啊正啊，所以有六嗱，今年又有名氣，又有財喎，咁所以今年嚟講，除咗注意身體之外咧，其實今年係幾好㗎。哦，即係係啊又有名有利啊！呢啲叫唔同利都會有咯。叻。